八卦啲嘅。五行咧就係金水木火土。咁我同佢講，誒今日係8月8號咧就好鬼熱噶嘛，我哋叫中伏。咁不如講講中伏，中伏就變咗中伏。今日咁鬼熱，咁我不如講一講三伏天嘅養生，咁比較應景啲嘅咁樣樣。咁我就將個 topic 改咗三伏天。咁大家應該聽過咩叫做冬食蘿蔔，夏食薑，聽過未啊？好嘢。另外一個咧就叫做冬病夏治啦。咁我哋而家咧跟住講咧就解釋呢個迷思，咁希望大家了解多啲。好 ，OK， 咁我哋呢個三伏天嘅呢個 topic， 咁喺大家日常一個養生入邊啦，有冇啲係我哋大家都容易做錯嘅一種生活方式咧？問得好，咁你大家睇到，即係今日比較上係文字上多少少，但係間中咧，我會用一啲形象化嘅解釋俾大家容易明白啲。咁大家睇到咧，三伏天咧就係最傷個陽氣。陽氣咧係我哋本身個身體能量，即係 energy， 就係成日吹冷氣啦。OK， 咁亦都係飲啲凍嘢啦。OK， 表面咧 OK， 表面咧就叫消暑，但係其實咧你將帶入去個寒氣咧，就循環喺自己身體裏邊，就反而咧就係影響我哋身體，就變咗個計時炸彈啦。咁個原理咧就我哋就叫做陽浮就內虛啦。咁喺呢個古文裏邊咧，5月之時，5月咧就即係舊歷嘅5月，即係重陽啦咁樣樣。唔係 ，sorry 唔係重陽，端午啊講錯咗。OK， 咁咧就係端午嘅時間。咁咧所有啲陽氣咧就喺個表出邊，但係裏邊咧就反而咧就容易內寒啦。咁你睇到啦。呢度實都解釋咗，所有啲陽氣咧就調動咗喺出邊，喺個皮膚度。咁裏邊中焦就係我哋個脾胃啦，就好多時咧都會陽虛嘅。咁咧再解釋呢個現象，陣間有機會。咁如同咧就門戶大開，中門大開啦。咁變咗，如果你再貪涼化嘅嘢，飲啲凍嘢嘅話咧，吹下冷氣嘅話咧，咁就啲寒邪就好容易入啦。咁呢個咧就係其中一個因啊，咁佢嘅後果會導致我哋點樣樣？ OK， 咁凡事都有因同果噶嘛。咁跟住我哋睇到啦，由於我哋貪飲啲涼化嘢啊，吹下冷氣嘅話咧，就好容易咧就帶出個濕出嚟啦。咁裏邊咧就出邊就熱咯喎，裏邊就濕咯喎，就變咗咧就寒熱就交戰啦，就裏邊就好多問題阻塞啊發生啦咁樣樣。咁佢哋中醫學咧有個學名就叫做下邪啦咁樣樣，亦都會傷害我哋身體嘅機能同埋陽氣嘅。咁就出到呢個叫做外熱內寒嘅道理啦。咁跟住睇到學咧，就依個佢後邊嗰咧就有一個併發症啦。併發症咧就係由於啲夏嘅熱儲咗喺身體嗰度潛伏喺度，但係積聚嘅寒濕咧，亦都係儲咗喺裏邊嗰度啦。咁變咗咧啲嘢儲咗喺度，咁你喺夏天嗰陣時就唔會發作，但係當你到秋冬嗰陣時，你身體陽氣減少咗嗰陣時咧，呢啲咁嘅寒濕嘢咧，到時咧就會顯露到出嚟啦，到時會仲差身體。咁呢個就係個併發症啦，因果同埋併發。所以如果你係能夠把握到去處理呢個即係三伏嘅處理嘅話咧，到時你冬天嘅問題咧就容易會減少啲。好，咁我就想問下啦，請問在座嘅大家啦，喺三伏天開始之後冇飲過凍嘢嘅可以舉下手嘛？冇飲過，唔係飲過，冇飲過嘅，哇，冇飲過，哇，冇人。係啦，咁所以可能大家都有聽講過話，盡量唔好飲凍嘢啦。但係原來我哋真係做到係一件咁難嘅事情喎。咁我哋嚟聽下嚇，喺我哋嘅第二 part 入邊啦，同大家去講下我哋啲通病先嚇。好。嗱，如果啲通病咧，通常咧就係由於我哋做得唔啱啊，
我哋就叫做逆時養生或者逆時而為嘅問題，即係呢啲我哋叫 bad behaviour 係做得唔啱嘅。好，我哋睇一睇第一個做得唔啱嘅地方，就係長期吹冷氣。唔吹冷氣咧，你係瞓唔着嘅，好得意嘅喎。邊個唔吹冷氣？一位好犀利。好凍啊！而家呢度好凍啊！OK，點解咧？因為我哋如果開冷氣咧，有時開，有時唔開，出入入，出邊係熱，商場裏邊凍，茶樓酒樓凍嘅話咧，咁我啲毛孔開合咧就會失常啦。OK，啲寒濕嘅氣咧就容易入去啦。輕則肩頸膊痛啦，腰酸背痛啦；如果重則關節會發冷麻木。點解好多長者，尤其女性咧，佢成日嚟睇病咧，都係睇啲手腳凍啊同埋痛，個原因就係呢啲平時儲落嚟，同埋上咗年紀嘅女性咧，好多時唔好介意啊，即係冇乜文化嘅，唔好介意，因為嗰陣時冇乜機會讀書，好多時咧都係做啲粗工啊，比較辛苦啲嘅，即係都幾可憐下佢哋。好，咁陽氣咧就反而被個寒氣咧就壓制住啦。身體咧就好易浸喺冰水嗰度啦，呢個 point 大家記住下。好，第二個做得唔好咧，就一定係飲啲生冷嘢啦。好似正話嗰個女士咁樣樣，佢係唔飲凍嘢，哇！呢個值得讚你。OK，我覺得要為唔飲凍嘢嘅人獎先，因為我係戒唔到嘅。你飲嘅暖水幾多度啊？OK，嗱，其實係應該35度至到45度就得啦，得啦。呢個比較好啲。OK，咁啊，當然啦，大家中意食生冷嘢啲冰鎮啊咁樣樣，就容易傷我哋嘅中焦脾胃啦，咁導致個水濕啦。一陣間我哋會有啲圖咧係影呢個濕重嘅圖喺度嘅，就令到我哋好容易輻射啦咁樣樣。我舉個例，我有個病人咧都幾熟下嘅。佢入到嚟同我講咗2句説話，林醫生，我呢排好攰啊，我個肚瀉啊咁樣樣。我連隨做2樣嘢 check 佢，將個手擺喺額頭，跟住咧就將個手咧攝喺佢肚裏邊，要見到個肚嘅，發覺佢個肚係冰嘅，額頭就暖，肚係冰嘅，風寒入肚。我就解釋俾佢聽，開藥啊咁樣。我前後睇咗佢唔夠3分鐘，因為我太熟佢，同埋我知道病情。佢話林醫生，你係神醫啊？唔係啊，神醫，神神地嘅神。OK 得，因為我太熟呢啲嘢。OK，咁佢嘅大便咧講得好好啊，係水削嘅，同埋係會黐馬桶嘅。一黐馬桶大家都識啦，濕啦。OK， 咁第一就係好似喺個冰水裏邊，咁第二咧就個人咧就好似濕嘅布包住咗啦，即係好似你濕咗身，行街落雨濕咗身，但係要繼續行咧，你好辛苦嘅，即係好重嘅個人啊濕身。第三，咁我哋夏天咧好多時咧就喺，尤其好多女性、男性咧。都喺室內做嘢噶嘛，坐得多啦，咧，久坐就傷肉氣血啦，個人咧就變咗特別攰啦，加埋煩躁不安、心火盛啦，心神不寧、失眠多夢啦。你晏啲會講少少個處理方法。OK， 頭暈身熱啊，好煩躁啦，熱到懵晒個人，同埋加上又氣虛、津液少咧。個人個整體個免疫能力啊都會下降，所以其實好多嘢夾埋嘅。嗱呢個咧，我想再講多少少。而家咪好多呢個24/7嘅 gym 嘅，即係你好多時走去做運動啊咁樣樣。咁佢哋好得意喎，好多時放工咧就直踩上去嘅喎。咁有時飯都未食嘅喎。OK， 上到去。嗰啲 gym 場所咧就好多冷氣啦，咁你做運動係應該出汗噶嘛，你去到係唔使出汗嘅喎，尤其啲後生仔朋輩壓力，
我要做得叻過對面嗰個。哇！隔離嗰個靚女嚟喎，我唔能夠做得衰嘅喎，要突出自己啊！你明唔明白咁樣樣？所以咧嗰個地方又凍，出唔到汗，又自己係埋頭苦幹咁樣做。OK，咁變咗呢個人咧應該係排汗噶嘛，但佢就根本排唔到汗，陽氣就唔得舒展，就寒濕就坐喺身體裏邊，就傷陽氣代謝，就埋下咗秋冬嘅病根啦。咁呢個咧就係佢通病係喺逆時養生產生㗎。好啦，咁我哋知道我係逆時養生之後，咁我哋又嚟去傾下我哋喺今年啦，係一個特別嘅一年啊嚇。咁啊過往年都有三伏天啦，但係今年咧係一個加長版嘅三伏天。咁喺加長版嘅三伏天入邊，我哋有咩嘢可以去注意，等到我哋可以實現啱啱所講嘅冬病夏治啊咁樣嘅一啲好嘅方式。又八卦啲啦，咁你知啊，而家丙午丁未啦。OK 係咩啊？火馬紅羊劫，大家聽過未啊？聽過係啊，火馬紅羊劫。咁呢個係題外話啫。但係而家真係三伏天啊！三伏天嘅處理方法咧，就係一定要護住個陽，就唔能夠泄咗個陽氣啦咁樣樣。咁應該盡量咧就唔好吹太多冷氣啦，唔好飲太多生冷嘢啦，空調啦。冰鎮啦咁樣樣，就防止咧寒邪入到我哋身體啦。我哋要守護到陽氣，咁樣再講落去解釋，就能夠抵擋呢個暑熱嘅侵蝕，同埋影響我哋身體平衡。首要原則咧就要護著個陽，守住我哋個陽氣，呢個係 number one。咁跟住咧就一定係咩啊？就係去濕啦咁樣樣。咁去濕咧就係因為我哋呢個係長夏嘅人咧濕土重咧，個人係特別攰同埋特別濕，尤其中焦行得唔好嘅話咧，咁影響我哋嘅身啊咁樣樣，食慾不振啊，去濕就要養氣血啦，通過飲食清淡啲，同埋適當啲運動啊咁樣樣。咁陣間有啲運動咧可以大家分享下嘅，咁大家亦都好容易幫到自己。好。跟住第三點咧都好緊要嘅，因為始終夏天咧心火當令咧，個人係特別煩躁不安嘅。咁我一定要咧就係平靜、安心、安神、冷靜，令到自己情緒平和啊，能夠安度神心啊、心情啊咁就會好好多啦。係啦，咁所以其實咧三伏天，如果我哋可以去掌握一啲正確嘅養生方式嘅話咧，其實係唔單止係唔使驚呢個三伏天啦，而且我哋係可以借由呢個大自然嘅熱量咧，係可以去幫助我哋好好咁樣去養生嘅。冇錯，所以一定要守住呢個夏天，同埋希望我哋處理到冬秋嘅病。係啦，咁我哋具體去睇下啦，我哋今年嘅三伏天嘅一個時間嘅呢個分佈啦，OK，咁我哋初伏咧就係7月15至到7月24嘅。咁而家呢個情況咧就係啱啱開始有暑熱啦，咁天氣咧就開始入蒸籠啦。咁跟住咧到中伏，即係嗰位先生講啦，就中伏啦而家 OK， 就7月25至到8月13，啱啱今日8月8啦。琴日咧我喺我東中診所。咁就有個病人睇我嘅，佢係喺古洞返工嘅。咁佢話俾我聽咧，琴日好熱，佢哋嗰個場所咧，差唔多有成6部白車入咗去，即係救傷車。OK，咁個原因就係啲中暑，冇錯，都好慘嘅，即係中暑。咁陣間有啲辦法咧，就幫大家消暑嘅。除咗冬瓜水之外。咁呢個係7月25至8月13啦，係加長版嚟嘅。咁高溫啦、濕又重啦，咁樣樣，個人咧係特別辛苦嘅，係一個全年陽氣最盛嘅時間。好，跟住到未伏啦，未伏咧就嬲尾嘅時間，就8月14至到8月23，一共係10天。咁開始咧就秋涼啦，我哋叫秋老虎。但係白天咧都係熱嘅，
夜晚咧就涼啲，所以咧比較極端嘅，咁大家留意下，夜晚真係要出街嗰陣時咧，就反而要加衣啦。咁我哋睇落去啦，咁呢段40天內嘅話咧，咁熱嘅話咧，就好似我哋蒸桑拿咁樣啦，咁係比較誇張啲嘅，尤其今年高溫同埋呢個高濕度相行，空氣濕度大咧，個人特別熱。特別煩躁不安，令到裏邊好多嘢停頓喺度，同埋結集喺度嘅。咁個挑戰係咩咧？就係寒濕，OK，同埋暑濕。暑濕係出邊，寒濕裏邊就夾攻啦。我哋咁大家都係知道啊，又攰啦，飲多啲生冷嘢啦，諸如種種就影響我哋整體嗰個身同埋心啦咁樣。咁跟住咧就係、其實呢個就外呢、個內啦，但係有危先有機噶嘛。咁好多時咧，而家我哋太熱嗰陣時咧，我哋身體嘅毛孔咧就會擴張噶啦。OK，因為我哋要散熱，反而表層嘅氣血咧運行咧係特別好嘅。咁我哋應該用咗呢一個情況去幫自己，係用咩咧？精油，就係用精油外敷 ，OK，就等嗰個效果咧仲倍增，就變咗唔係1+1等於2啊！如果呢段時間用咧係1+1等於3等於4喎。如果用精油嘅話，好，藥力滲透係特別強嘅。咁呢段時間咧，如果你能夠用到精油嘅話咧，就能夠將身體嘅體內嘅寒濕氣打走佢，補足你嘅陽氣，令到你身體個健康啊，從而好啲，就能夠處理到你儲落嘅寒氣，因為佢會影響將來嘅冬病，所以就叫冬病夏治，就利用呢一個毛囊擴張嘅情況。咁啊，幫公司買賣廣告先。好，咁啊調理第一嗰度咧，我哋一定要溫陽驅寒，即係守護個寒，守護個陽啦。就修復空調啊、冷氣啦，咁啊適合啲咩人去處理咧？你明唔明白咁樣？就係長期喺接觸空調，咁佢哋好多時咧都會肩頸膊痛啊、腰酸背痛啊、冰凍嘅。尤其有啲女性，我哋香港人最中意講啦，就係叫做宮寒 ，OK。尤其有啲中意着露臍裝嗰啲 ，OK， 條褲就嚟甩嗰啲。成日嚟睇經期嘅問題嘅 ，OK， 同埋體內寒濕引起個人困重啊、脾胃差咁樣。咁你或者解釋下我哋處理呢個養生嘅核心邏輯好嘛？好啦，咁喺我哋而家3伏天嘅時候啦，咁其實好似林醫生啱啱話齋嗬，係一個我哋非常之合適嘅時間咧嚟做呢個溫陽驅寒去修復我哋平時因為成日吹冷氣咧所導致一啲寒氣困住喺我哋身體嘅各個部位。咁好似我哋嘅寒氣喺身體當中啦，譬如講，如果我哋成日都有冷氣吹到我哋嘅肩頸嘅話，我哋就會有膊頭痛啦，係咪？如果成日有食餐冷嘢，咁會有肚屙咁嘅現象啦。咁我哋用精油點樣去嚟調節咧？咁喺呢度咧就俾咗大家3個非常之實用嘅配方嘅。咁第一個配方咧就係3伏扶陽。咁呢一個配方咧就啱我哋上晝啦，喺太陽出嚟8點鐘左右嘅時間啦，我哋搽完之後可以嚟曬背脊嘅。係啦，咁前1個月嘅時間咧都係比較多雨水咁難得呢幾日咧係有少少太陽，都唔係少少其實中午都好熱嘅。但係我哋就盡量係用8點零鐘咁呢個時間嘅太陽咧去曬下我哋個背脊。咁搽完精油去曬咧，會幫助我哋更加好咁樣將我哋嘅濕氣啦、寒氣啦去排出嘅。咁呢啲尤其咧會對於我哋見到啲朋友仔咧，而家會有濕疹啦，俾呢啲困擾嘅呢啲有濕嘅問題係一個好好嘅解決。咁好啦，第二個咧就係呢個脾陽虛嘅症狀係啦。咁如果你發現咧你自己可能已經用咗一啲好好嘅精油或者咧由你食足supplements保健品營養素，但係你都覺得好似我食嘅嘢對於我哋嘅身體點解好似效果唔夠明顯咧？
咁其實咧就有機會係因為我哋嘅脾仲係喺一個非常之虛弱嘅狀態，佢冇辦法將我哋所吸收嘅營養所食到嘅營養咧去運化，咁我哋就可以運用呢個脾陽虛嘅方啦。脾陽虛嘅方咧，我哋可以搽喺我哋嘅呢個脾啦、胃啦呢個部分去順時針咁樣去搽，幫助我哋去調理嘅。係啦，咁而第三個咧就係非常之好嘅方法，而且係好簡單嘅，就係我哋可以用艾草精油稀釋。艾草咧係一個為數不多嘅植物，佢既可以幫我哋去補陽氣，但係咧又唔會好燥喎。邊啲容易燥咧？譬如講肉桂啦、生薑啦，唔係人人都可以受到。但係咧，艾草呢一支精油咧，佢係補陽，但係咧又好溫和，咁啱我哋咧1:10去稀釋、溝稀佢。咁咧注意個時間就係喺中午啦。11點到1點鐘之間可以搽喺我哋嘅全身，幫助我哋去補陽氣嘅。咁要注意咧，好似一啲比較溫和嘅精油，盡量就唔好喺晚黑瞓覺之前搽。喺中午咧係可以達到一個陰陽同補咁樣嘅作用嘅。OK， 補充少少，咁好多人尤其女性怕曬黑㗎嘛，咁你可以曬背脊啦，唔一定曬面。OK。調理第二個方針咧，就一定要健脾去濕㗎啦，就告別3伏天嘅困狀，尤其喺呢個長夏嗰度。咁適當嘅人士咧，就係尤其身體覺得好重濕、疲倦乏力，尤其大便係黐馬桶嗰啲，咁就腹脹厭食咁樣，即食即消化唔好咁解，好脹，胃口差。腹脹嗰陣時咧，你拍落去咧，有時真係拍到卜卜聲出嚟嘅，即係好多氣痰咁樣。咁就尤其睇條脷咧，就會特別沉重，因為可以睇條脷一間。咁呢啲都係長夏濕氣困住個脾胃嘅。咁就由於佢變咗就佢運化嗰度就弱，就產生好多問題啦。咁我哋點樣幫呢班人咧？係啦，咁我哋咧喺精油去濕啦，係一個非常之好嘅方法因為我哋平時如果飲煲去濕水多少有啲麻煩，係咪？咁我哋有精油咧，就係把佢滴喺膠囊入邊度食咗佢就 OK 啦。咁我哋有幾個配方可以俾大家去參考嘅。第一個咧就係我哋可以用羅漢廣藿香同埋紅君精油各3滴啦，入膠囊食。第二個我哋可以用元氣廣藿香、杜松漿果同埋肉桂。咁而第三個咧就係芫茜Meta Power 牛至同埋肉桂。咁我哋注意牛至咧就唔好長期去食嘅。牛至嘅內服咧，幫我哋建議超過7日到10日之間咁原因咧就因為佢可以幫助我哋促進我哋嘅胃部嘅嗰個分泌物咁所以咧我哋如果胃本身比較弱嘅話咧，可能就唔好食咁耐。咁而呢3個方咧都可以幫助我哋咧起到一個去濕嘅作用。咁我哋有朋友仔咧，大概食咗10日左右，已經好明顯咁樣感受到咧，成個身係輕晒嘅。好啦，咁第二個咧就係全身嘅去濕排毒按摩油啦。大家又見到係有艾草嘅，所以我哋可以見到啦，艾草呢個精油對於我哋係非常之有幫助。咁而第三個咧就係呢個健脾化濕方。我哋如果希望我哋去特別去強化我哋嘅脾胃功能嘅話，我哋可以喺朝早嘅9點鐘跟住我哋可以去搽喺我哋嘅呢個小腿我哋嘅腳嘅內側從下向上係一個補嘅方法對我哋嘅虛脾虛係好有幫助。咁我哋可以去用廣藿香啦、紅骨同埋青檸仲有呢個羅漢精油溝稀佢，跟住搽我哋嘅腳部。OK。好。咁跟住到護理衫啦，因為長夏咧都係呢個夏火當令個人咧係特別煩躁嘅，好多時心煩容易氣躁失眠多夢，瞓得差嘅。咁夜間容易醒啦，胸悶焦慮就變咗我哋嘅心神不定、坐立不安。所以點解我哋成日叫夏天心火旺火燥咁有咩辦法幫到佢哋咧喺呢方面？係啦，咁我哋講翻啦，喺夏天好燥，咁我哋就當然係用呢個養心降火咁嘅方式嚟去調整我哋嘅呢個暑氣導致嘅呢種
心火性嚇。咁我哋可以用咩咧？可以用啲偏涼少少嘅呢啲精油嚇，包括有香蜂草啦、苦橙葉啦、薰衣草啦。咁我哋可以稀釋咗之後咧，搽喺我哋嘅膻中穴嚇，跟住做一個按摩嚇。咁第二個方法咧，就係我哋可以用呢個係咪讀蠍草啊？我唔識讀。蠍係嘛？茄草，唔好意思，呢個係啦，蠍草係咪啊？係啦，蠍草啦、岩蘭草同埋薰衣草稀釋去搽我哋嘅腳底。咁講翻呢啲蠍草呢啲精油好特別啦，大家有冇蠍草精油在手？係啦，佢有咩特色啊？好臭，係啦，冇錯，係啦。如果你想去聞最臭嘅精油，我覺得唔好意思，我個人認為最臭嘅精油就係呢一支蠍草啦。但係咧，佢喺西方，特別係歐洲咧，係非常之聞名嚇。佢係叫做睡神草。聽完呢個名之後，你有冇好想要擁有佢？係啦，一個係我口中最臭嘅精油，一個係喺歐洲講到睡神草。係啦，咁你就知道其實呢一支油咧，佢喺歐洲咧係一支非常之聞名嘅精油嚟嘅。咁佢有咩作用咧？就係可以幫助我哋好好咁樣提升我哋嘅睡眠質量啦。咁所以我哋可以用到呢一支啦，加上岩蘭草同埋薰衣草溝稀佢嚟搽嘅。咁而第三個咧就係針對我哋如果夜間有半夜醒呢一種狀況，特別喺呢個長夏呢度遇到啦，我哋可以點樣去用精油去幫手咧？就我哋可以用到永久花啦、玫瑰啦，或者係呢啲或者係羅馬洋甘菊呢啲相對係降火清熱咁樣嘅植物嚟去幫我哋搽喺我哋嘅心口搽完之後咧，你就會好容易咁樣去再次入睡啦。咁你講咗我哋點樣用咧？咁但係搽呢啲精油用油咧，咁有冇咩禁忌㗎？好，咁我哋喺三伏天用油，我哋有幾個要注意嘅。第二咧就係、第一就係唔好用啲太涼過頭譬如薄荷唔好搽太多啦咁第二個咧就係唔好喺出汗好多之後毛孔張開太犀利呢個時候去搽油啦，最好係擦乾我哋啲汗淨心後先去再搽油嘅。而第三個咧就係唔好喺太夜瞓覺之前搽一啲比較輕、比較熱嘅油，包括好似肉桂啦、生薑啦呢啲精油，我哋都適合咧去用喺日頭朝早起身嘅時候呢個咧係更加好保養嘅時間嚟嘅。咁我哋簡單啲講啦，總結咧就一定要順勢而為啦。咁呢個就最好嘅安排嚟嘅。咁喺呢個《黃帝內經》裏邊咧，佢就應該係叫做順四時，就調勻嗰個陰陽嘅，養陽氣要固本，去埋濕清下內臟咁樣，同埋要安心神，順天應氣應時。咁喺初伏嗰陣時咧，就一定要固表養陽，重點就喺防嗰度啦，就唔好凍親自己，唔好飲太多凍飲啦，唔好太多冷氣冰鎮。咁喺中伏嗰陣時咧，就一定要去濕為主嘅。咁亦都睇到外同內咧都要清啲濕咁樣。喺未伏嗰度咧，就一定要養心神啦。個火重咧，就一定要安寧瞓得好啲，就守住個人個心神嘅。咁就同埋用多啲我哋嘅 doTERRA 啦，咁樣就小心飲食生冷嘢，盡量儲陽氣，內外兼修，先能夠生生不息。係啦，咁我哋而家喺中伏啦，所以大家翻到去之後就可以嘗試下去配呢個去濕嘅方法用去濕嘅去體會一下呢個芳香精油精油對於我哋身體嘅作用啦。中醫學嚟講咧，去翻少少先。中醫學嚟講咧，就好多啲順口溜嘅叫做佢哋寫住三伏養好陽，秋冬少病痛；伏天不養陽，秋冬多病發；夏不養陽，冬必遭殃。咁希望呢個就係大家 take home 嘅 message， 就記住一定要守住個陽氣。好，跟住我哋林醫生可唔可以俾我哋大家在座學一啲養生嘅小 tips 咧？好啊。咪呢個係你講先。好啦，咁其實我哋除咗我哋自己配嘅膠囊之外啦咁我哋喺doTERRA呢度有乜嘢好嘅適合我哋喺三伏天運用嘅一啲 supplement 啫？咁呢度咧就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呢個 Revitalism 元氣換複方膠囊咁
咁佢係一個新品啦，係將我哋以前嘅元氣軟膠囊 soft gel， 再加埋元氣嘅複合膠囊二合一嘅一個新嘅膠囊嚟嘅。咁我自己嘗試過啦，佢係一個好特別嘅味道，大家食過有冇朋友仔食過？有陣咩味啊？特別明顯嘅，係啦，孜然粉味啦。咁佢有咩作用咧？啱啱我哋講到啦，其實我哋喺三伏天，我哋都希望幫我哋可以排毒去濕嚇。咁而呢個元氣嘅換能膠囊，佢可以幫助我哋嘅肝臟啦、腎臟啦，同埋我哋嘅腸道可以有一個好好嘅排毒嘅作用，而且佢嘅呢個排毒咧係非常之溫和嘅。好多嘅朋友仔聽到排毒呢兩個字都其實有少少驚。驚會有好轉反應啦，驚會肚屙啦等等嚇。咁但係咧，元氣復方呢個換能膠囊咧，佢係一個好好嘅排毒工具，幫助我哋咧可以有更加好嘅肝臟嘅呢個自己嘅功能嘅。好，咁我哋再睇下佢入邊有啲乜嘢嘅精油喺入邊啦嚇。咁佢入邊咧有到生薑啦再到下一頁我哋睇睇係啦，佢有啱啱我哋講到嘅孜然啦。仲有呢個係啦，魚係咪讀字眼？雞 ，sorry 雞係咪？魚雞係啦，同埋呢個朝鮮雞係啦，太多特別嘅字係啦，不過唔緊要嘅，我哋知道佢好就得㗎啦。咁而係啦，我哋最緊要知道佢好同埋最緊要用係咁好好嘅一個排毒嘅作用啦。好，咁而如果我哋有到啱啱我哋講到嘅逆時養生嘅一啲行為啦，譬如講你真係冇辦法工作嘅原因，等到你成日都要去好夜先瞓覺咁我哋就可以用呢個排毒嘅元氣換能膠囊可以幫手嘅。好啦，咁我哋睇下林醫生可以俾我哋一啲咩 tips 先。OK， 就係講個中暑啦。咁中暑嘅話咧，大家一定要留意千祈唔好齋水。咁我一定要簡單嘅公式就係自製補抗力。裏邊有水、糖、鹽加減蜜糖，因為咁樣飲咧，好多時我啲病人咧就係飲水，佢出咗汗啦，身體其實係失咗水同埋失咗電解嘅，咁你變咗身體就少咗水同埋少咗電解，咁你搏命飲水咧，冇錯，你補充翻水而冇補充到電解，你身體咧就變咗水多嘅電解，你身體唔能夠讓你水多嘅電解，會變腦水腫。咁你身體咧就唔能夠讓你變腦水腫，佢就將相對地多咗水咧再排翻出嚟，就變咗第二次排汗啦。你喺第一次排汗咧係由於熱，你企喺冷氣機面前咧，你唔熱咧就會減少流汗嘅。你第二個排汗咧，由於不平衡，咁你變咗你就算企喺冷氣機面前，你即繼續排汗。好多病人唔明白，我成日流汗，飲水繼續搏命飲水，飲到自己咧都容易見暈嘅，飲極都解唔到渴，根本你係唔夠電解，所以一定喺炎炎夏日唔好淨係飲水，要加電解。特登做呢個方面落咧，變咗你屋企如果飲晒補抗力就唔使特登落去買，同埋個成本係平過補抗力好多，大約都唔使1蚊。嗱，呢個圖咧比較特別啲嘅，我想有啲迷思喺度，咁我亦都大家講一講。熟我病人啊，廖美儀一定熟睇過呢張相㗎啦，咁樣樣。咁我哋香港咧，永遠係一個動感之都，唔係動感，係動感。中央冷氣咧就好犀利嘅香港。第二，我哋香港商場咧，全部係死場嚟嘅。如果一個個去皇崗北上 ，OK，啲商場咧都冇乜人行㗎啦，人少咗，冷氣繼續。阿 Alice 好似住大埔㗎係嘛 ？OK， 大埔Newtown Plaza 可能好啲 ，OK， 但係大埔中心商場咧一田都冇人行㗎啦，冇人行㗎啦，人啊少咗，冷氣繼續，好凍嘅。咁變咗你好多時咧就好凍啦，但係我哋香港人咧係快活，快活咧就唔係 happy， 係快個節奏生活係 busy。我哋日頭咧係唔得閒處理寒氣嘅，因為我哋太忙，工作嘅工作，返學嘅返學。我哋幾時處理寒氣咧？就當我哋放工、放假、休息、放學，返到屋企食完飯 dinner。
沖完涼個人暖，食完飯個人有能量，加埋有時間先砌我哋啲寒氣嘅。所以我哋砌寒氣咧，香港人咧係夜晚砌嘅，所以好多症狀夜晚先出現嘅。所以我特登寫越夜越精彩。凡係夜晚出現嘅症咧，記住廖美儀唔係菌，唔係病，係風寒，你唔使咁急睇醫生嘅，成日 call 我睇醫生。OK。呢個解釋咗個寒氣喺度啦，就係夜晚嘅，即係打仗係寒嘅分子同埋熱嘅分子打仗 molecule， 唔係菌打仗。點解咁肯定咧？因為菌係有生命噶嘛，24/7噶嘛。如果菌嘅話咧，係24小時都出現噶嘛。即係好似你 Covid， 你 Covid 嗰陣時有菌 ，right？OK， 你病冧咗嗰幾日就冧晒檔噶啦。發燒係24小時都燒嘅。就算你食支少少退之後，降又出翻嚟㗎。但係如果風寒嘅燒咧，一定係夜晚，好清晰嘅呢概念。呢個唔係中醫學，呢個係物理學。OK， 咁我哋打嘅時間咧就係夜晚，打嘅地點喺邊度咧？最常見打嘅地方咧就喺個鼻嗰度啦。譬如你沖緊涼，沖涼房裏邊30度。沖涼房出邊凍啲，25度開咗冷氣，衝，突然之間你個閨蜜死黨問你借錢，唔好借，借咗我冇朋友㗎啦。OK 得 OK 講笑啦嗰度，咁啊你屋企人叫你快出嚟飲乜水揾你啊 OK 冇計啦，咁啊急咯喎，咁你就叭咁9秒9咁衝出嚟聽電話啦。咁當你衝出嚟聽電話咧，就有個溫差咯喎。你身體30，出邊25想攻入嚟，但係你身體30噶嘛，30係熱過25噶嘛，係唔會俾25攻到入嚟。咁你攞起電話去聽，喂乜水？咁你身體就打25啦，點樣打？打超，流鼻水，鼻塞，鼻水向前就鼻水，佢塞住就唔向前，就向後噶啦嘛，喉嚨痕咯，耳仔都痕埋咯。根本係風寒㗎嘛，所以如果喉嚨痕，你做咩？薑茶咯，或者用精油咯。耳仔痕用咩啊？風筒吹耳嘅，用風筒吹耳就係吹裏邊啲寒氣㗎嘛，咳嗽、喉嚨痕諸如此類咯。你發覺啦，如果風寒嗰陣時咧，你檢查個額頭同埋檢查個鼻，額頭同鼻，你會發覺個鼻係凍嘅，因為呢個代表內啊嘛，呢個代表外啊嘛。OK。所以內寒同正話肚個解釋一樣啊，所以根本係風寒，唔係菌，唔使睇醫生，唔使睇醫生，用精油。OK 得 OK， 咁啊有興趣嘅就可以影低佢。好簡單。今日咧就講3個圖先，咁呢個正常啲嘅就比較紅潤啲嘅，有少少舌苔呢個係正常嘅，唔使擔心。反而咧，大家睇到脾虛嗰度咧，脾虛嗰度咧就側邊有齒痕嘅，我哋叫2蚊銀 ，OK， 2蚊銀，即係齒痕嘅。點解咧？條脷脹咗，跟住就壓落啲牙嗰度，所以又就牙齒印2蚊銀點解？即係裏邊濕運化唔好啲水分。咁呢個就係脾虛，即係濕重嗰度啦。咁另外一個咧就陽虛啦，即係我哋正話講嘅主題啦。陽虛即係代表裏邊凍咧就一定係白色嘅，所以我哋雪櫃個雪格咪白色咯。OK， 又係好邏輯嘅 ，right？ 你明白？大家都見過雪啦，係咪？真雪喎 ，OK， 真雪初雪咧係雪白色噶嘛，耐咗個雪就唔係雪白噶咯喎，耐咗雪係灰色，未到黃色、灰、黃、青、黑。黑加埋我哋底色係拼粉紅，黑加粉紅係紫色，所以你睇到條脷伸出嚟咧，你唔使斷症，一望知咩料嘅，白灰黃青黑 ，OK， 返屋企浸腳。好，咁呢個咧就係阿 Mitch 佢哋個團體 prepare 嘅相出嚟嘅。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條脷，有啲我諗有啲觀眾都以前都望過下㗎。
我哋睇得到咧就係舌底下嗰兩條血管嘅。咁呢兩條血管咧有個學名叫金津玉液，金津玉液。咁呢個係最靚啦，當然。咁係幼生嘅，大約係2.5 mm。OK。咁呢個係最靚仔嘅。咁開始咧痰濕咧，啲嘢行得唔好嘅話咧，咁啊儲咗喺度啦。你自己係咁啊，你揞住個嘴。OK。得。咁啊呢個開始差㗎啦。咁呢個樣咪好惡啊！怒張我哋叫做開始差啦，你明白？比較佢，但係其實係最差係呢個，因為呢兩個脹晒咧，好似 kissing 咁樣樣，即係黐得緊要啦。咁大家自己留意下舌底裏邊嗰條血管，如果血管開始差嘅話咧，其實有機會咧，你哋個冠心血管係塞嘅，咁就有處理去自己檢查冠心血管，係好容易睇，你用眼睇就得㗎。OK， 就學多啲嘢。咁希望大家幫到大家。咁呢個我嘅拿手好戲啦。大家一定要學跌。好多時我哋跌嗰陣時咧，就會伸隻手咧係撐住自己嘅。咁撐住自己好多時咧就會斷手斷腳甩膊嘅。但我呢學咧就係落膊。用個手撐住個頭、手臂，撐住個頭同埋撐住個頸，咁就保護自己。你就算撞到魚，但起碼唔會撞到個頭、頸。咁啊，多謝各位，希望大家有益。